大家好，我係 Sally。大家見到呢度應該又估到我哋要做啲咩啦。但係我哋雖然入咗嚟 Minecraft，但係今日唔係玩喎，我哋就會介紹。唔好意思，撳錯掣。我哋呢就會介紹呢個嘅新 skin 係啦，其實都唔算係新嘅啦，只不過我之前想介紹嘅，不過呢就係冇時間，同埋呢要同大家講返聲唔好意思先啦。咁呢，因為我真係太耐冇時間出片。係啦，其實我係拍咗啲片嘅，不過就係拍嗰啲片嘅時候呢，就有啲雜音，好大嘅雜音，所以我係咁加背景音樂都唔得，所以我就冇拍，係冇出啦。跟住拖到嚟而家，到而家先可以再出片，所以要同大家講返聲唔好意思啊。咁其實呢，我呢個 skin 呢，就係咁樣嘅。佢呢個好似唔可以喺個頭頂同埋腳下邊睇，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去其他，睇下可唔可以喺都我的世界盒子嗰度睇下先。咁我哋等陣再返嚟啊。咁呢，就唔好意思啦，喺都嗰度呢都係睇唔到，因為呢個 skin 呢係我表姐自己幫我整嘅。咁如果想知點樣整嘅話，就睇到去最尾啦。呢個皮膚佢就係，其實如果大家細心啲睇嘅話，我俾大家睇一次先。如果大家留意到嘅話，應該知道佢係隻咩嚟㗎？答案就係小白兔啦！大家見到佢側邊嘅耳仔，轉唔到嘅，等等啊，係啦，呢度佢嗰個粉紅色嘅耳仔，仲有呢個可愛嘅尾巴。不過呢，仲有啲嘢大家係睇唔到嘅，就係喺佢腳底啦。咁不如我入世界度俾觀眾朋友你哋睇下，求其揾個世界，就呢個啦，我都唔知咩嚟嘅，太耐冇入呢啲世界。咁我哋等陣先返嚟啦。好啦，已經入到嚟啦，我哋去其他地方。喺呢度。呢個係我嗰個建嘅小木屋。大家如果有睇嘅話，應該記得我有段片係小木屋嘅建築教學嚟嘅。如果冇睇嘅人，可以去我嘅 YouTube 嗰度睇下。算啦，唔好嚟啦。咁又教呢個嘅第三方，背面係要正面，因為其實嗰個背面就係點講好呢？我覺得就係冇咁好。全部啱嘅呢個，係啊，落返嚟先。我唔習慣拎住道門，哇咁多嘢。睇唔到喎，仲係睇到咁。係啦，咁其實如果細心啲睇嘅話，係一個心心嚟嘅。係啊，心形。咁我可以唔好喐隻腳呢？其實我而家係冇喐噶，咁要觀眾自己慢慢去睇下啦。
就有少少地方就係我隻手啦，因為我平時呢冇咁去留意，原來係唔小心畫錯咗。所以修改係啦。好啦，我唔玩啦。咁呢，因為我呢排就係嗰個冰沙，所以大家可能聽到有啲即係話唔係太好，係啦。咁呢，其實呢，呢個 skin 我就講下佢嘅由來啦。其實呢，點講好呢？佢呢係由我表姐，佢就係有一隻毛公仔，佢係一隻兔仔嚟嘅。咁呢，其實佢原本都係一隻兔仔㗎啦。跟住呢，我就覺得隻兔仔好得意啊，我好中意佢啦。然後我表姐就諗到話佢話你唔係要轉 skin 嘅咩？不如我幫你整一個 skin 係關於呢隻小白兔嘅。跟住我就諗，係一個好主意喎。然後我嘅表姐佢就幫嗰個兔仔，唔係幫嗰個兔仔，係將嗰個兔仔嘅 skin，唔係喎，即係話喺真實度，兔仔係一隻毛公仔嚟嘅。然後呢，我表姐就將嗰隻兔仔轉成一個 skin，跟住呢，嗰個 skin 就將嗰隻兔仔呢轉成人，係啦，人版嘅就係我而家呢個啦。佢呢藍色眼睛嘅，然後呢就係咁樣，咁就都係我好中意嗰隻兔仔啦，所以就變咗呢個 skin 嘅由來啦。不過呢，其實行嘅時候呢，你略略都會見到有少少嗰啲，就係隻腳嗰度呢係有啲粉紅色，係因為之前原本係其他 skin 嚟嘅，跟住呢就唔想咁煩啦，所以呢就直接轉咗做咁樣，係咯，其實係件衫嚟㗎呢個，咁觀眾應該都知㗎啦。咁我今日嘅新 skin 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嘅影片，可以撳個 like， 想持續追蹤我嘅頻道，可以撳個訂閱，想收到影片最新嘅消息，可以撳訂閱隔離嘅小鈴鐺。有咩想同我講，或者有咩地方想問我呢關於呢個 skin 或者係其他嘢嘅話，就可以喺下面留言㗎。咁我係 Sally， 我哋下次再見，大家拜拜。唔記得同大家講，仲有呢，就係可以見到我個手臂嗰度係冇咗啲白色，同埋係有啲粉紅色嘅，咁大家唔好介意啦。